食個腸粉，食個粥，食個炒牛河咁啦嚇。現場炒好啊，係啊，炒牛河啱啱炒起，腸粉係未整嘅。炒牛河嗱，翻到嚟西關呢邊咧，就食下老婆所講好正宗嘅艇仔粥。佢係有發言權㗎嚇，即係唔好話隨口噏冇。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啦，長壽路地鐵站。咁終於翻到嚟市中心，其實翻咗嚟幾日啦嚇。今日係星期二嚟嘅，我哋咧早幾日去番禺星期日嚟嘅，咁就係市中心，梗係食翻啲廣州老城區的美食啦。咁啊，同大家推薦下，講下交通路線先。其實每一次嚟到呢度我都會講噶啦。我啱啱出嚟嘅長壽路地鐵站。呢個方向過去就係寶華路。今日咧，我哋唔行寶華路，因為寶華路咧可以去到上下九步行街。我哋往右轉就去逢源路嗰個方向嘅。眾所周知啦，如果嚟到西關有3個地方比較好玩嘅啦。最古舊嘅當然就係上下九步行街，咁咧就喺寶華路過去嘅。如果去永慶坊咧，其實仲有個辦法咧。就喺寶源路同埋逢源路過去㗎啦，好難記嘅嗰啲路。咁啊，仲有一個地方咧，就黃沙，黃沙就喺另外一邊㗎啦。只要記住嚟到呢度，面前呢一度就係恒寶華庭，咁下邊咧長壽路地鐵站，長壽路應該好記啦吧？嗰度去上下九步行街，呢邊去永慶坊，咁應該好好記啦。自從去完柳州之後，廣州嗰啲螺絲粉我都有啲睇唔上眼㗎啦，即使係呢間咁出名嘅，亦都不在話下。反而最掛念嘅當然就係廣州本地美食啦，咩腸粉啊、炒牛河啊嗰啲咯。對面仲有一個糖水鋪嘅嗱，嗰度開記甜品呢度嚇，咪又係美食聚集地啦。由正前方咧，恒寶廣場一落去咧，就係長壽路地鐵站。你喺 D1 或 D2 出口出到嚟咧，你就會見到面前呢一堆東西嘅啦。咁呢度咧就係多寶路啊嚇，唔好記多寶路、寶華路、寶源路，你係唔會記得嘅。總之出嚟往右轉嚇 ，D1 或 D2 出口咁就得㗎啦。咁咧點認咧？其實咧好易嘅啫。你望下上邊咁多樹咧，就知道呢個方向唔係去上下九步行街。咁當然啦，如果你識路，其實都兜得翻過去嘅，但係冇必要。寶華路嗰邊咧，你哋就記住，如果香港觀眾可能都會知嘅，係一個數字咧，一個社團啊。喺嗰度成立嘅地方嚟嘅，咁啊寶華路14號，咁啊14呢兩個字咧，咁你哋估得到係咩嚟嘅咧？應該，如果行啱咗去永慶坊多寶路啊，你就可以揾到呢個笑得好開心嘅阿伯伯代言啊，都唔知算唔算代言啦，有站過台嘅一個燒味店咯，咁其實係好食嘅，但貴咯嚇。如果各位翻到嚟咧，可以一試嘅嚇。食翻啲啱啲嘅味啊嘛，然之後沿住呢條路一直行咧，就見到兩邊嘅樹木係好多。咁咧，即使你去到炎炎夏日，今日其實唔係好涼爽啊，38度嗰種咧，35度至38度之間咧，就算喺度行緊都好咧，都唔會覺得話接受唔到啊，頂唔順啊，無法呼吸啊嗰種感覺咯。或者你可以睇下一啲古舊的建築物啦，面前呢一個咁咧，已經係歷史建築物嚟嘅啦。啲同事咧喺西關行走啊，即係有一樣嘢咧，即係唔知算係好處定壞處咧，就相對電動自行車咧，鏟上人行路嘅機會比較少，唔係冇都係會有。先頭就走咗一步出嚟，因為點解咧？
大家睇下條路已經係咁窄啦，佢係冇辦法鏟上嚟。佢鏟上嚟咧唔會快好多，啲電動自行車求快啫嘛。咁其實上邊啲路咧，佢唔會快得好多啊。佢與其咁，不如落去同啲車搶路，係咪？咁啊又有呢一個好處。反而咧，我哋翻到譬如我屋企附近啊，咩環市路啊，甚至乎中山路啊、北京路嗰啲都係嘅，都係會有嘅。哇！有人行道飛晒上去，好驚噶嘛。但係呢個啲人行道咧，就會相對好啲咁多咯。另外喺呢度咧，亦都會有不少酒店嘅。咁呢個咧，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個牌子，但係咧，如果講到就腳咧，就真就腳嘅希岸酒店。哇！其實如果要去上下嗰步行街、永慶坊啊、各種咧，呢個確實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佢嘅價格係咁樣嘅。咁啊，呢個應該係講緊雙床房，265蚊，但係咧就冇窗嘅。不過咧，翻到嚟西關嗰啲都係咁嘅啦，好多酒店咧都係啲舊嘅寫字樓改造啊，冇窗嘅。咁同埋冇早餐，不過我覺得咧冇早餐問題就不大咯。翻到嚟西關呢邊冇早餐咪冇早餐咯。你住喺呢度，好處係咩咧？行上少少咁啊，已經係地鐵站啦。我先由一路行講過嚟行過嚟，我相信大家幾唔熟悉都應該能夠揾得到地鐵站嘅方向嘅。而且佢1號線咧，如果你話要去廣州東站坐地鐵，其實並不麻煩嘅，又或者公園前亦都係北京路1號線，黃沙各種都有嘅。似乎咧，如果你識行咧，睇唔睇到隔離嗰度就喺度裝修中咧，喺嗰度係可以過得到永慶坊嘅。不過就我唔建議咁行咯，再行前少少會方便啲嘅。呢度既係遊客區，亦都係居民區。呢一種咧就係我哋經常推薦遊客最佳嚟一個城市啊遊覽嘅地方嘅。咁因為咧嗱，譬如好似我哋早幾日咁啊，去柳州咁啊，都係遊客味多咗啲嘅。我哋去過幾個地方。咁其實咧，我哋係想知道當地人嘅生活是怎樣的，但係咧又唔可以遠離遊客區噶嘛。咁譬如話，如果我哋舉個例子啊，好似佢西江市場咁嗰度啊，冇遊客嘅，咁啊過於生活化啦。你係好多嘢理解唔到啊，揾唔到嘢食啦，交通工具又遠啦。咁但係咧嗱，翻到嚟呢度就唔同啦。譬如喺對面咁有個牌坊嗰度，認住一步之遙入得到去咧，就永慶坊。咁至於呢邊咧，啲居民又喺度買衫啊，買水果啊，買下餸咁。咁呢啲咪就係想嚟旅遊見到嘅嘢咯。最早排咧有觀眾問我，究竟咧翻到嚟廣州去邊度揾腸粉食好咁嘅？其實咧就廣州嘅腸粉咧，有啲就好出名，有啲咧就相對冇咁好名氣。咁但係咧其實都唔難食嘅。大家試諗一下，每日都會賣，每日都會做，而且價格唔貴嘅咧，佢其實唔會做得太難食嘅，即係應該叫咩易學難精。而且咧，如果係難食嘅，佢都生存唔到啦。譬如話好似面前呢啲咁生記，亦都係當地居民都喺度食㗎啦，係咪？或者咧一啲比較出名嘅，譬如話銀記啊、華輝嗰啲咧，其實當地人都一樣係咁食，唔係淨係做遊客生意。咧等緊個老婆嚟，個老婆咧就喺如意坊地鐵站行緊過嚟，一路行緊過嚟，咁我哋咧就會簡單咁樣去市場行一行，行完之後咧就去食碟腸粉。咁仲有呢個我哋之前食過啦，非常之好啊，價錢便宜，夾黃世家，唔錯㗎。晏咗冇位嗰種咯，亦都係當地人嘅好多本地食客嘅。咁啊而家5點鐘，其實咧如果想食咧，而家可以入去嘅。啫煲夾黃世嘅時候咧，又同大家講個題外話，即係一個廣州大家都知道啊，環疾嘅東西就係呢種電動自行車違規嘅。
咁點解佢哋夠膽違規嘅咧？其實事情係咁嘅，一切咧就源於國內嘅交通法例嘅。首先佢係當行人，咁咧喺只要唔喺高速公路上邊咧，機動車輛呢叫機動車輛啊，即係4個轆啦，撞到行人咧，即使行人可能係有違規少量嘅違規都好啦，都係按機動車大責任嘅。咁如果你話行人咁我行咗馬路啊，譬如好似咁樣橫過馬路啊，好似呢個哥記咁咧，突然間俾架車撞到咧，咁其實都係汽車責任佔絕大多數嘅，好似呢啲咁。咁但係有個問題嚟啦，阿姨其實都係行得好慢嘅啫嘛。OK，佢係違法嘅，佢真係違法嘅，係會造成到人哋揸車嘅司機危險嘅。咁但係問題係，如果電動自行車咧，大家都見到可以開得幾快㗎啦。我試過佢開得仲快過我啊！咁佢仲當行人咩？你有冇見過人行人行路係可以行到90公里1小時嘅？我就未見過啦嚇！而且佢長期都係咁喎。仲有一件事情咧，佢哋係唔戴頭盔。大家喺鏡頭面前睇見有幾多個電動自行車係戴頭盔嘅？仲有電動自行車是不能載人。咁啊，電動自行車只能載一個小朋友嘅啫。咁啊，絕大部分咧都係違規嘅。仲有啊，電動自行車係不能改裝嘅。嗰啲電池咧，絕大部分都係改裝過。咁所以點解我哋咁痛恨嗰啲電動自行車？就係無論我係行人又好，無論我係即使佢好似咁守規，佢踩單車都好咧，佢哋會喺後邊猛逼你啊！嗱，呢個又已經違咗規啦。第一樣佢載人，第二個佢唔可以有後視鏡，第三個佢個囉柚嗰個係唔可以有尾箱嘅，係咪？咁成件事就係冇人係合法㗎啦，又一個唔合法啦。如果我係警察捉咧，我呢度起碼捉咗5個，係咪？依咧點解我哋咁痛恨呢一樣嘢？就係有原因嘅，佢有改裝啦，佢又開得快啦，佢又唔理你啦，就係恃住自己弱勢，所謂嘅弱勢，好乞人憎嘅。講啦，老婆已到啊，我哋第日再講呢個話題。過去會合佢睇下係食嘢先定係行下個市場先。買唔買啊？冇貴啊嗰隻。10蚊啦，過嚟試食。冇行過市場啦，嚟既然都嚟到啦，冇理由唔行下嘅，係咪？咁啊，各位觀眾如果有機會翻到嚟咧，其實呢個市場都要行下嘅，冇話以前有好多積水啊咁。不過咧，始終都會有呢種情況㗎啦嚇，即係佢係開住部車就自己。駛入嚟就唔使理人㗎嚇，中國人嗰啲劣根性唔好嗰啲咧，佢哋全部佔晒自私啊，唔理人哋啊嗰啲咧，係嘛？咁啊，廢話少講啦，係啊，啲咧而家嗰啲物價又升翻，有幾個原因之前都講過，又睇下翻到嚟老城區係點樣，即係你話出到外邊貴咁都理解啊，翻到嚟即係咁大嘅銷售量應該會平啲吧？番茄4蚊半都唔平喎。咁啊有品種唔同嘅，生菜3蚊半合理啦，西瓜2蚊半，因為咧仲有20日左右咧就已經係中秋節啦。一到中秋節咧就開始多水果，其實而家已經好多啦。西瓜我哋都食咗好耐嘅，呢個係無籽西瓜，睇唔到幾錢。又或者蓮藕係啊，已經有蓮藕5蚊一斤。呢啲應該係南沙㗎吧？本地蓮藕呢度咧，通常我哋有幾個名嘅，或者叫做多寶路市場啦，或者叫鳳園路市場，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因為喺呢度一路行咧，就可以翻出去鳳園路嘅。咁好多人咧，街坊啊到係時候啦，咁又過嚟行下市場買下餸，買下平嘢咁啦，咁啊同我哋一樣嘅。但係咧，而家呢個時間咧，啱夠5點，好多放工客都未到。有件事情咧，就係啲小朋友啊，仲係放緊假嘅。咁阿爸阿媽要翻工啊，冇辦法啦，都係阿爺阿嫲阿婆阿公湊嘅咯，即係老人家湊。咁可能買定啲嘢俾佢食都唔出奇啊。菜心5蚊半都唔平啊。玫瑰提10蚊一斤，同我哋喺柳州見到嘅差唔多。仲有薯仔，係2蚊半喺青瓜變化開始平咗好多。
青瓜嘅，到薯仔1蚊8。你話升價都要升得幾？係呢啲好難升嘅，呢啲好難嘅。幾日咧，我哋可能又會外出啊，所以咧市場都冇咩買，同埋個女咧已經開始返學㗎。咁所以咧其實佢少咗喺屋企食嘢，就會少咗買餸。有觀眾會話啦，啊早排點解你成日買餸咧？梗係啦，個女放假日喺屋企食，買少日都唔得㗎，買少日都話冇餸嗰種㗎。咁啊而家咧佢去咗返學咧，我哋會少啲去市場。而家嚟市場咧，純粹就係真係路過嘅啫。你睇下老婆都冇乜點出手嘅。簡單睇過就係純粹睇，咩都冇買，係咪？我哋係借道嘅啫。啊，嗰隻貓幾靚！我呢隻貓個心口白色嘅，個肚又係白色嘅。呢隻貓識捉老鼠嘅，你睇佢幾自由坐喺度。你而家咧就咁樣諗住去食少少嘢，我哋咧就打算去食炒牛河同埋腸粉嘅。咁啊，附近咧有一間又係好出名嘅炒牛河嘅鋪頭喺鳳園路嘅。我過到去睇下先啦。咁啊，因為咧喺西關呢度咧，一來我哋又比較熟啦，二來咧亦都唔需要擔心話揾唔到嘢食嘅。如果你哋翻到嚟咧一路都揾唔到自己啱食嘅東西咧，俾少少耐性，四圍行一行先。唔會嘅，呢度一定有嘅。啊，巷裏邊梗係冇啦，巷裏邊係會比較少美食嘅，大多數咧都係出翻去大路嗰邊，咩鳳園路、多寶路、寶華路、第十甫路呢啲名咧，一定錯唔到㗎啦。另外咧，如果時間配合得好咧，翻嚟西關睇下呢種日落咧，影幾張相翻去咧，都係好靚。就好似而家咁，而家5點15分，嗰啲陽光咧啱啱射喺度，射喺人身上咧又唔會太熱喎。然之後咧，就嗰個倒影咧就喺地下見得翻。後邊咧又可以見到一啲西關大屋，呢度係鳳園中藥。呢啲算唔算大屋啊？都算嘅。有呢啲趟木老屋，衫咧就掛晒喺路邊咁嘅。呢啲就係廣州特色，老廣州特色。以前其實好多嘅，慢慢而家因為隨住城市改造咧，越嚟越少啊。咁有個好處咧，就唔會千篇一律咯。每間屋都有唔同嘅。一戶建係啊，成笪地一棟都係自己用啊。咁同埋咧。喺通常啦，我講喺呢度咧有個好處咧，佢就唔會有太多電動自行車，因為點解咧？嗰笪地係唔平㗎，咁嗰啲咧踩咧佢就會蹬，所以嗰種人咧佢就唔中意踩入嚟呢度嘅。咁啊單車梗係會有啲㗎啦，但係單車冇咁快㗎嘛，喺度行咧都唔需要擔心話電動自行車會撞到你啊咁咯。嗱係咪？如果咧喺外邊咧，佢哋就會開到好癲㗎啦，都會入嚟嘅，點會唔入嚟咧？但係佢就冇話一擰到好快嗰種啊嘛，一路蹬㗎嘛，幾好笑。
我哋食嘢嘅地方咧就喺面前，咁計埋今一次已經係第3次嚟㗎啦。咁啊係國強美食，好似叫做。總之通常咧我哋會叫做國強。咁佢係食咩咧？最知名嘅、最出名嘅就係炒牛河。即係你話係咪好食到全廣州最好咧？咁啊肯定唔係，我可以保證。但係咧，佢有個與眾不同嘅地方咧，就係現場炒同埋收得貴。貴嘅原因係因為佢出咗名。咁啊現場炒咧就真係現場炒㗎啦，已經喺度炒緊㗎啦。咁你話有冇老街坊食咧？嗱，大家睇下就知㗎啦，係有嘅。有咩食啊？腸粉食唔食啊？雞蛋腸9蚊，食個腸粉，食個粥，食個炒牛河咁啦嚇。現場炒好啊，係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炒牛河，啱啱炒起，腸粉係未整嘅。炒牛河嗱，翻到嚟西關呢邊咧，即係睇你同邊個一齊啊嚇。如果你一個人咧，就麻煩少少，因為咧胃容量有限，食唔到咁多嘅。最好咧就係同老婆嚟啊，咁係最好噶啦。好正！你睇啲牛肉，睇住佢炒嘅，邊有花架得㗎？就係兩大特點咯，一個特點係貴，第二個咧就係現場炒睇到嗰種嚇。仲有一個就係腸粉啦，炸麵腸或者叫油炸嘅。通常咧，如果擺喺腸粉裏邊咧，我哋會叫翻炸麵腸，因為簡單啲啊嘛，唔使讀咁多字。油炸鬼腸粉咁樣唔係好啱。不過如果喺香港嘅話咧，通常會叫炸兩腸粉，因為咧呢個我夾住呢嚿，夾住呢個咧通常會叫炸兩嘅。哎呀，黐住咗添。咁啊，食炸兩腸咧就最好咧，就可以睇到嗰個腸粉有幾薄啊。3個咧就係艇仔粥咯。西關特色就係呢啲。如果你胃容量係夠嘅咧，翻到嚟呢邊就要食呢3樣嘢。呢啲西關特色。艇仔粥啦，腸粉啦，腸粉未必一定係炸兩腸。同埋炒牛河啊。炒牛河必食嘅。咁你梗係你又可以。呢啲就街頭美食啊！雖然我坐喺室內，但係其實咧外邊就係車來車往，對面就係銀行啦，好多年啦。原先我哋呢個位置啊，踎街邊食嗰個日月蓮。喺日月蓮嗰度啊。幾薄啲腸粉，佢係唔會，佢無論係做到薄或者厚咧，佢都唔會搭埋一齊嘅。因為喺西關呢邊咧，打埋一間嗰啲老店都做得好多。豉油係甜口嘅，應該呢一種咧就係我哋廣州本地比較多做腸粉嘅辦法啦。同埋咧佢有第二啲腸粉鋪多咗嘅一樣嘢咧，佢會落更多油㗎。大家睇下個碟邊就知啦。腸粉係9蚊，我記得。呢個啊。咁食起身咧，感覺上係會再滑啲嘅。咁同埋個炸麵咧，其實嚟到呢個時間咧已經係唔脆嘅嚇，係好正常嘅。之前咧有觀眾講過，佢話香港啲腸粉好食即係你話有冇？肯定有我哋先撇除價錢呢一個問題先。如果講到多，我極有理由相信啦，廣州咧好食嘅腸粉店，即係呢一種嚇，係可能會多過香港嘅。其實廣州咧就多，同埋咧有時咧會參差不齊啊。係。包括你話食白切雞都係，因為而家開咗好多啲新開啲餐廳啊，有時佢又都未必話間間好食啊咁。嗱，好似呢一個咁樣，其實佢已經做到好薄㗎啦。但係你話會唔會搭埋一齊？係會啊，但係搭埋一齊咧，佢唔係全部搭到好似流質咁啊，佢係可以夾得翻開嘅，係咪？可以夾得翻開嘅，而不是有啲做得唔好嘅咧。其實佢咧係全部自己同自己黏埋一齊，夾唔開嘅。下一個我哋呢啲就好食啦。仲要咁喎，佢已經算貴咯喎，又就係9蚊。每間腸粉店對腸粉嘅理解都係有唔同，哪怕啲粉嘅比例唔同咧，豉油比例唔同咧。做出嚟咧都係會有唔一樣嘅。呢一個豉油咧係甜口，但係咧偏鹹嘅。有啲咧係好甜嘅。
呢個咧會多啲油嘅。從幾時開始見得比較多腸粉咧？我講我啦，我都係梗係80年代開始見得比較多啦。時間再往前推咧，其實80年代即係好似我細個嘅時候咧，係會少啲嘅。幾個原因㗎啦，我分析咋嚇。腸粉咧，首先咧，佢對設備要求唔係極高，但係反而對師傅做腸粉嘅手勢要求高啲，呢個第一個。第二就係快，因為咧到90年代嘅時候咧，咁啊經濟好啊，好多人搏命揾食，趕時間，腸粉咧夠快又可以飽肚，係咪？即係你好快就可以整到一碟，好多人一食完就咁啦，開工啦去揾食啊！所以咧腸粉咧喺我哋廣州人心目中咧就有咁嘅地位嘅。而且咧，好多人開始創業嘅時候做小食店啊，都可以從呢個方向開始考慮。咁所以咧就衍生咗好多唔同嘅做法啦。譬如好似呢個咁，佢就冇落菜嘅，我就會比較喜歡呢種做法嘅。但係佢有咁多塊牛肉俾你。接落嚟就到呢個炒牛河，先試下啲牛肉先啦。啲腸粉都夠肥啊！係燶嘅。啲牛肉係有醃過嘅，但係唔算話好重手，正常嗰種。仲有咧嗱，但係咧炒牛河咧一定要落豬油，菜油都唔得嘅。我哋試過去食過，嗰間叫咩？回民飯店就係落菜油嘅，嗰啲炒牛河咧唔好食嘅。腸又有貴腸腸，好多品種嘅廣州腸粉，有潮州腸粉啊。不過我少食潮州腸粉。哇！嗱咁樣夾住咁落下，好最好食㗎啦，拖埋啲呢個粉都唔算話都滑嘅。好透明嗰種，米線比較多。咁咧好巧啊，師傅咧炒工唔好咧，成碟碎晒，咁就好麻煩啦。而家呢個狀態應該係咁。3種美食咧，如果我哋去茶樓啊，都係會揾得到嘅。咁但係都係現場街頭小食先最好嘅。魷魚。艇仔粥、魷魚。蛋絲。牛皮。好似一碗飯咁啊。花生。艇仔粥就應該係要咁嘅，要飽肚啊。差少少嗰個叫咩燒鵝絲。係就冇燒鵝嗰種絲啊。佢畢竟佢差1-2樣都冇所謂嘅。但係你個粥一定要夠結。係啦，冇錯。有喎，有喎。有冇啊？我有喎，係咯。係啊，因為啱啊，艇仔粥所有嘅料啊。嗱，邊個話冇燒鵝絲？一樣有。有啊，燒鵝皮啊，呢啲係嚟㗎啦。保證咁多樣啊！後嚟咧就食下老婆所講好正宗嘅艇仔粥，嗱佢係有發言權㗎嚇。即係唔好話隨口噏，唔係幾歲開始食滿記艇仔粥咧？你講出嚟幾歲啊？唔係從幾歲，係幾歲開始食？幼兒園有記憶嗰時咧，係咁啊。咁咧，同佢食嘅細個食嘅艇仔粥區別有幾大咧？唔記得啦。嗱，唔記得，但係咧確實係有咁多配料嘅。因為以前咧艇仔粥係喺隻艇嗰度食啊嘛，真係喺艇上面食啊。喺艇，可能喺細嗰隻艇，因為滿記嗰隻艇係大艇嚟嘅。嗱，佢咧從滿記喺個艇嗰陣開始食，芳村碼頭嗰度啊。呢度咧最起碼配料夠齊，有翻咁多料。有啲人肯定唔落你，譬如你我冇燒鵝，佢又唔落。係啊，佢就錯醃咯，偷雞咯，浮皮啊實有得俾你，反絲都有俾你，但係其他嗰啲就可落可唔落嘅，有啲未必落。點解收咁貴咧？係有原因嘅。樣樣功夫做得足。有一句話叫咩？有正宗，只有傳統。就係咁啊！你話正唔正宗，反正佢就傳統嗰啲以前嗰啲做法。即係個精神仲喺度嘅，就係艇仔粥就喺呢條艇度，有啲咩咁揦埋煲碗粥食就飽㗎咁。你做唔做得細緻？有啲又係叫艇仔粥，但係佢落唔齊。仲有我心目中嘅艇仔粥咧，一定係要好結嘅，好似嗰個糊仔啊 ，BB 糊仔咁樣嘅。
係蓮香樓，我哋食過兩個，呢度同埋蓮香樓，滿記就都係結嘅。嗱，但係好耐冇食過啦啊！一定係要好結嘅，因為個目的個精髓就係飽肚啊！即係夜晚嗰啲人啊，做完工啊，去艇仔度咁樣食嘅咯。食飽飽，大家睇上嗰一碟嘅，有機會翻嚟試下啦。即係唔，如果你話日日食咁啊，梗係好似有點兒貴。但係如果你係山長水遠翻到嚟廣州，試下不妨。因為其實都好多美食嘅，譬如話嗱，俾個巴士遮住咗嗰個位置。不過而家佢收咗工㗎啦，嗱就喺呢度，呢個叫日月蓮魚蛋粉。最兜踎嘅兜踎，全廣州環境最差，啊可以咁講㗎啦嚇。人哋就係做一晏。係啊，做到12點1點鐘左右就收工，啊賣完就收工。咁啊天氣冇咁熱咧，就會還得快啲嘅。啊，坐喺個橋凳嗰度。坐喺邊度咧？嗱，嗰個踩住單車嗰個衣嗰個位咧，因為就喺嗰度啦，擺幾張凳。橋凳就係台嚟嘅，你又踎喺個橋凳。係啦。咁佢都有室內嘅，不過室內咧好細，室內得一張台，冇乜必要啦。搭台仲緊張過香港嗰啲茶餐廳啊嗰啲咁嘅。呢度咧，相信好多觀眾都已經係迷了路，認唔到路。其實咧，嗱你認翻嗰塊牌係啱遮住咗添啊！有塊牌咧，嗱黃色、紅色嗰個咧就指住係地鐵站嗰個方向㗎啦。咁咧你就會知得到啦。嗱喺呢度一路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得翻到長壽路地鐵站，即係先頭我哋剛剛出嚟嗰度咯。一個地方大家一定可以入去睇下，就喺對面。我哋今日唔入去啦，已經入過幾次，入去怕俾人趕啫，就係嗰個位置入去。哇！你絕對可以揾到一啲喺廣州都好難揾到嘅景色嘅。嗱喺呢度都可以勉強睇到少少，都係有一次拍攝嘅時候咧，行入去睇見嘅啫，好勁㗎！嗰啲標語又有啲新派餐廳喎。有冇睇下嗱？茶點15蚊。下午茶。可以啊。飲嘢有扒嘅。130幾蚊啦，套餐。係。嗰度咧仲可以睇到呢一種屋啊嚇，即係但係最好唔好上去。不過其實上去咧都冇人驅趕你嘅，最多攞啲你聽唔明嘅語言鬧你嘅啫，冇嘢嘅，即係唔會有刑事方面啊，唔會拉你去派出所嘅。你企喺門口望下咧，更加冇問題啦。因為佢上邊咧係分租好多戶，你睇下嗰啲舊樓梯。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叫做寶源路，你都唔使記啲路名啦，記唔到嘅。認翻啲路牌咁就得㗎啦。咁啊前邊咧仲有一間餐廳，以前佢好似喺龍津路嗰邊做嘅，係食碟頭飯嘅。咁啊後尾咧就因為約滿啊，因為我唔知咩原因啦嚇，就搬咗咧就搬咗過嚟呢度，帶大家去睇下。我講嗰間餐廳碟頭飯店之前咧，又睇下呢間，呢個叫101號寶源路101號民居，哇！整到咁靚，攞間西關大屋嚟做個餐廳。不過佢好似係食都係中餐嚟嘅，好靚喎呢個。呢個好似私房菜咁喎，有機會試下嗱。睇見嗰度寫住300蚊一個餐，又唔係好離譜喎。廣州係周圍都食喎。係啊，嗰啲洋樓咧，即係洋房啊，就係咁樣用㗎啦嚇。好多都係做餐廳嘅，上海係做咖啡店嘅，廣州咧就做餐廳嘅，都係粵菜添。咁至於我先頭講嗰間話好平食碟頭飯咧，就係呢度文記3點水一個文，嗰個文就係呢度入去啦。碟頭飯，不過而家裝修中咯，個門面裝修中。一個餐廳醒神下午茶28蚊，呢啲都唔重要，佢唔係 sell 平嘅，而係 sell 裏邊坐得好優雅嘅，應該係食越南菜，我估啊。餐廳仲有呢間又係越南菜，好出名嘅，不過一次都未食過。到呢度兜兜轉轉，咪又翻到嚟地鐵站呢度咯。呢度咪就係永盛華庭，即係長壽路地鐵站。我哋先頭咧就咁兜咗個圈，
喺廣州最多嘅係咩？梗係美食啦，成條街咧都係好多餐廳。寶源小廚隔離應該係食素食嘅紅藝素，咁啊仲有啲係賣下啲日用品嘅鋪頭啦。因為以前咧呢度啊就係大笪地嚟嘅，就係正前方個位置呢度。至今日咧仲有好多鋪頭係賣地氈嘅。呢一個大笪地嗰個地氈呢一間，以前大笪地都喺呢度對面。係咯，勁啊，好賺啊可能。同埋佢又唔可以租俾餐廳咁多啦，我估。你睇下呢一間。隔離又有一間，係啊，保留得好好。明勤帝啊，由右邊讀起㗎。帝係虎帝嘅帝咁解嘅啫，啲大啲嘅屋啦。明勤啊，你睇呢一間幾有格調，就算隔離嗰間都好有格調啊，仲住得人添。嗱，阿醫生個頭出嚟望下，係咪？右邊呢間冇住人㗎啦。哇！你話住喺呢啲屋係咩感受啊？我細個阿嫲個妹就係住呢啲屋㗎啦，即係不過老人家走咗好多年㗎啦嚇，梗係去探佢咯，就係住呢啲屋㗎啦。有咧，即係以前嘅舊社會啲陋習啊，冇辦法啦嚇。我有個伯爺，咁啊伯爺咧就係喺香港嘅，咁咧佢係有小老婆，即係通常叫二奶嘅。咁咧佢二奶咧就係喺江門嘅。我好細個嗰陣去過一次，咁啊因為接咗個老人家上嚟廣州住，就住喺西門口嗰度嘅。西門口嗰間屋咧已經好似唔知而家變咗賣種定係咩咯？咁啊全部都係啲舊屋嚟嘅廣州，都唔好講話唔熱啊嚇，都幾熱。行翻商場穩陣啲啦。呢都要飲奶茶，不得了啊真係。商場嘅話，我哋面前呢度就係恒寶華庭啦。咁啊，落地鐵站下邊好方便嘅，又有賣燕窩蟲草專門店啦。因為差唔多到中秋節，係有人要買嘅。呢個賣啲進口食品，啲香港貨啊、零食啊咁樣樣咯。之前開好多鋪嘅，好旺啊！而家就式微咗少少啦。因為喺地鐵站上邊啊，呢個商場都好旺嘅。咁啊，已經係冇以前最初咁旺㗎啦。地鐵1號線，你做到邊個崗位咧？呢個係兼職店長，烘焙員。佢冇寫邊個崗位幾錢？冇寫。22蚊。兼職嘅話就，個兼職都有4000幾蚊喎。可以啊，都新加坡牌子，做嘢規範啦，麵包鋪。因為放假差唔多開學嘅原因啊，因為下個星期就開學㗎啦。咁好多小朋友咧外出玩完之後咧，修心養性翻嚟廣州。呢幾日同阿爸阿媽啊、爺阿嫲啊周圍行下食下，shopping 下咁樣咯。咁如果先頭咧，我哋就喺嗰個口出嚟㗎啦，即係影片啱開始嘅時候。咁如果咧，大家要好似我哋先頭嗰條路線咧，喺呢個路口出嚟，D1 或 D2一出去咧，咁就一路兜個圈，咁就唔會迷路了。即係嚟講，其實就係圍住呢一個商場一個圈，咁啊基本上即係圍得大少少嘅，佢唔係貼住喺商場邊行嘅。咁樓上咧都仲有好多其他餐廳嗰啲，譬如話餐廳啊、粵菜啊嗰啲咁樣咯，好多㗎。各位翻到嚟廣州遊玩啊，我又要講一次啦，絕不能錯過其中一個地鐵站就係呢度嘅長壽路地鐵站，大家記住啦。去永慶坊、上下九、寶華路，包括我哋先頭經過嗰啲地方咧，都係圍繞住呢個地鐵站嘅。咁咧翻到嚟老城區啊，廣州老城區咧，有樣嘢你唔需要擔心嘅就係，隻大方向你梗係不能錯啦嚇，就唔會咁容易迷路，亦都唔會咁容易揾唔到嘢食嘅。都攰又入嚟商場行下咁咪得咯，啲小朋友幾開心。又或者咧，如果你係嚟自香港嘅，假設咁你係坐高鐵嚟嘅，咁有兩個方法。如果你唔坐巴士啊，第一個廣州東站落車，第二個就係廣州南站落車。如果喺廣州南站落車咧，坐2號線地鐵2號線一路去到公園前地鐵站，再轉車就嚟到呢度㗎啦。又或者如果你在廣州東站咧，仲方便啊！大家有冇睇過廣州嗰條影片啦？
嗰度一出嚟地鐵站就已經係地鐵1號線嚟嘅啦。嗰度係廣州東站係地鐵1號線嘅第一個站嚟嘅。我坐大概係半個鐘頭到啦，就嚟得到呢度嘅。你先再嚟到呢度先再 book 酒店，我覺得都唔係太大問題嚟㗎。因為你唔知嚟到呢度係咩樣，包括我哋去柳州都係咁嘅啫嘛。如果係可以取消嘅 book 咗先冇問題。如果唔可以取消嘅，嚟到呢度先至 book，就係咁啦。你見又近地鐵站喎，咁咪可以嚟 book 咯。而且咧仲要咁喎，即係我哋今日梗係唔會去啦嚇。上邊仲有永旺超市嘅。咁如果你話有一個遊客嚟到翻到嚟想去超市行下買下嘢睇下咁都得㗎。永旺又有嘅，有賣電話㗎啦，有賣衫㗎啦，或者賣奶茶㗎啦。仲有2間啦，眼鏡鋪咧一應俱全。不過同大家講翻，呢個眼鏡鋪係超貴，好貴。我哋揸車去柳州嘅時候喺路上咧就攞咗包零食出嚟啦。係一個紐約嘅觀眾咧，有一次喺條路度撞到我哋請佢食嘅。咁佢喺邊度買咧？就係呢個鋪頭啊，良品鋪子。咁佢話係可以帶翻美國㗎，我梗係唔知啦嚇，我冇跟住人哋上飛機係咪先？咁咧老婆食過佢都話幾好，唔會淨係得個甜。呢度就係良品鋪子，會有好多嗰啲小零食賣嘅，譬如呢啲辣牛肉啊，嗰啲魷魚乾啊咁嘅，仲有月餅啊、麵包都有添，係賣零食嘅，飲品啊都有咯。對面仲有美心西餅。如果你係喺呢度附近住，你要買定啲包擺喺酒店，因為其實通常我哋都係會有咁做嘅嚇。你點知落樓下有咩食得㗎？買定啲包喺酒店，你可能美心買個 cake 啊，買個麵包啊，咁都係有。不過佢就冇賣咖啡嘅。我落到嚟商場下邊咧，都仲會有童裝賣嘅。而家童裝生意難做，因為好多人咧都唔係好肯生細路仔，佢仲賣緊童裝。個商場都幾舒服嘅，咁熱嘅天氣喺西關嘅地方有商場行下，不容易的。點解咁多人行呢度咧？之前都講過嘅咧，就係去地鐵站方便啊嘛。小朋友又喺度涼下冷氣咁樣。有一夾下公仔，啲夾公仔鋪頭生意好嘅。呢啲係咩？夾嗰啲閃卡。食嘢㗎嘛？閃卡嚟嘅係嘛？定係換禮品啊？唔知。我哋個女都唔會玩，我點會識？哦，呢個夾閃卡係啲龍珠，或者有按摩機啊。我哋之前都撳過，不過而家少咗，因為我哋好怕佢清潔得唔乾淨。不過呢個睇上去整得幾乾淨，因為可能市中心好成日整理過。按肩腰肩更放鬆。喺呢度咧，上邊有好多餐廳嘅，有稻香呢個稻香，有皇恩記卡朋。順德宮客家班都係值得過嘅，陸運茶居都有，呢個新開，唔知味道如何。咁啊，通常咧嘢食咧就留喺呢一層咯。咁下邊呢度仲有海底撈啦，同埋大師兄、大快活都有啲。以前肯德基好似係，而家已經變成咁樣樣。咖啡店唔喺呢個位置，喺行前少少嘅。又翻嚟老城區行下食下，咁啊又一集，下集見。幫忙share我影片俾你哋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拜拜。